期嘅期間限定係雪山熔流燒鵝包，話嗰個燒鵝呢係同容記合作嘅，好期待咁咬落去呢。哎呀，入邊好空喎！傳統嘅牛肉，特別少少嘅係羊肚菌、水晶餃同埋金菇菠菜餃。呢個糯米雞呢，真係要講啦，好特色咧，有嚿潤腸喎。除咗夠大碗之外呢，仲中意佢有細細碟嗰個油炸鬼啊！雖然佢好細個，但係佢外貌呢圓碌碌，視覺同味覺都係享受嚟㗎。佢最愛通常唔係嗰個鳳爪，係啲花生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好彈㗎，佢 cross over 咗維他奶嘅。對我嚟講，最新奇刺激就係嗰啲爆珠，咬爆咗粒珠之後呢，入邊有啲薏米，真係好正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生活 DNA， 我哋係 Echo 同 Dio。世界盃完咗，大家係咪覺得好寂寞，諗唔到有咩節目呢？對於我同 Dio 嚟講，係咪世界盃期間影響都唔係好大？夏天我哋都係選擇喺商場活動。屯門牛出沒注意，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去試一間新得嚟舊舊地嘅嘢。餐廳顏色選用咗 Tiffany Blue 嘅添好運。點解話佢新得嚟舊舊地？30幾年歷史，喺好多區都有分店。本來我對呢間餐廳呢冇乜好感嘅，試過唔同地區嘅都覺得唔係咁好食啫。不過近呢2年佢進駐咗團圓天啊，元朗 YOHO Mall 嗰間我媽大讚，所以難得佢喺屯門市廣場開咗間新店。我哋又係一行5人，夜媽媽去嘆個夜茶。大家都話屯門市廣場好似小日本咁嘅，因為除咗有伊昂同 Donkey 之外，近年仲開埋大排長龍嘅壽司郎，又有料貴族。不過今次我哋去嘅添好運就好唔同，睇下佢個英文名 Tim Ho Wan， 絕對係勁港式嘅餐廳。我哋呢一代嘅港仔港女就係睇呢啲英文或者係香港拼音嘅英文啦。我哋去嗰日，餐廳啱啱開張咗幾日，人都算幾多㗎，不過就冇大排長龍。我哋成夜晚9點先去到，等咗幾分鐘就有台。如果中意佢半夜3更可以嘆個靚茶之外，佢個座位設計都幾啱我哋香港人㗎喎，有好多嘅卡位，我哋5個坐6人卡位，夠晒闊落。點嘢食當然都係 QR Code 啦。嘢飲嘅選擇除咗傳統熱茶之外，仲有啲特色熱茶同埋冷泡茶，8蚊至到15蚊一位。點心同甜品加埋有30零款。今期嘅期間限定係雪山熔流燒鵝包，話嗰個燒鵝呢係同容記合作嘅，梗係要試下啦。叫咗好多點心，第一個嚟嘅係皮蛋瘦肉粥，呢個粥38蚊。除咗夠大碗之外呢，仲中意佢有細細碟嗰個油炸鬼啊！佢個油炸鬼係脆脆地，倒埋落個粥度，好似傳統嗰啲呢，一大條，又要整污糟隻手，又驚食唔晒。粥真係足料啊！有皮蛋、鹹蛋、瘦肉絲，呢個我哋之前喺 YOHO 都食過幾次啊！個粥係煮得好綿嘅，完全 keep 到水準。跟住嚟嘅係蒸點，傳統嘅牛肉，特別少少嘅係羊肚菌、水晶餃同埋金菇菠菜餃。個餃呢係屬於 Encore 嘅，因為一籠3隻。我食過羊肚菌餃，話好正。Dio 就淨係試到金菇菠菜餃，所以今次呢，我哋就調轉嚟試。不過唔知係咪我哋掛住拍片呢，擺耐咗少少。屯門嘅質素冇元朗咁好，但係嗰個羊肚菌味呢都係好出嘅。嗰個羊肚菌好爽好脆，個菇味好濃。呢個仍然係我哋嘅大愛。金菇菠菜餃就爭咗少少。今
次個餃削咗啲，好似食唔到金菇咁啊！去到傳統嘅牛肉，見到都開心啦，咁大粒。因為好多時咧一啲唔係最傳統嗰啲酒樓，通常啲牛肉球都係好細粒嘅。呢度有3粒大粒，仲好足料啊！有好多馬蹄同葱，軟熟得嚟都彈牙。嘅好味係佢個喼汁，因為而家有啲酒樓咧成日用嗰啲陳醋，麻麻地㗎。陳皮牛肉球一定要襯喼汁嘅。不過雖然呢個牛肉球幾好食，但我諗有啲人咧就會嫌佢爭咗啲腐皮，同埋食落冇陳皮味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最期待嘅點心咧，就係榕樓燒鵝包。首先睇咗佢個外貌先，焗得唔係咁均勻嘅，有啲淺色啲，有個就深色咗，同埋唔夠圓碌碌咯。用筷子撳落去，個包都有彈翻轉頭，個底都烘得幾乾身，好期待咁咬落去咧。哎呀，入邊好空喎，虛虛咁得幾嚿燒鵝。我本身好中意食燒鵝㗎，不過冇諗過佢個燒鵝咧，唔知點解勁酥啊！呢個包係屬於幾難食嘅。呢個期間限定嘅包咧，一啲都唔平㗎，圍起成20幾蚊個。就算佢唔係期間限定咧，我一定都唔會再食咯。中意食燒鵝嘅朋友咧，我覺得你都可以試下嘅。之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覺得佢酥唔酥啊？好彩食完佢個燒鵝包之後，就嚟翻一個最正常嘅叉燒包。叉燒包係添好運嘅招牌，之前喺其他舊分店食咧都麻麻地。新開嘅元朗 YOHO OK， 呢度屯門都好食。雖然佢好細個，但係佢外貌咧圓碌碌，視覺同味覺都係享受嚟㗎。仲要最緊要係佢平過個燒鵝包好多，38蚊有3隻，價錢相當合理。包汁炆鳳爪係我媽最愛，佢最愛通常唔係嗰個鳳爪，係啲花生啊！呢個無論鳳爪定個花生都好腍，夠晒入味。嚟到熱辣辣嗰個呢，就係馬拉糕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好彈㗎。仲要食馬拉糕呢，我係好中意見到呢一個顏色嘅。依家新興通常咪搞黑糖馬拉糕嘅，除咗黑得滯之外呢，嗰個味都唔係傳統咁好味㗎。太黃嗰啲呢，通常就好似馬拉盞咁硬啲㗎。呢個呢就最正，係好傳統彈彈地好鬆軟嘅馬拉糕。跟住嚟個春卷，賣相冇乜特別嘅，唔係依家嗰啲呢興扮雪卡啊，幼身插喺隻杯嗰啲呢。呢個叫做菜蚌鮮蝦春卷，入面有啲炒蛋白，係幾好食嘅，紮紮實實，個皮又夠脆。芋頭糕都係諗住嗌俾阿媽食嘅，切4嚿好似好勁咁啊！以前細個食芋頭蘿蔔糕嗰啲呢，通常一碟3嚿噶嘛，但係依家切4嚿呢，每嚿都係細細粒，叫做乜嘢都試下啦，質素就唔使特別講噶啦，就嗌俾阿媽過下口癮啦。我媽飲茶呢，好中意食1盅盅嗰啲飯㗎。不過因為我哋帶阿媽去飲茶，通常都係中午時間，冇晒1盅盅嘅排骨飯。難得呢度添好運有啊，雖然個盅個樣呢就唔係最傳統嗰啲樣，但係呢個鳳爪排骨飯質素都係正常發揮嘅。呢個糯米雞呢，真係要講啦，我俾5秒大家。大家如果諗糯米雞傳統嘅，你會諗到有咩餡啊？我細個跟阿爸去飲茶嘅時候呢，嗰啲糯米雞係有一嚿正方形好大嚿嘅叉燒，有鵪鶉蛋，間唔中呢有啲斬咗半嘅雞翼嘅。呢隻糯米雞又係點嘅呢？依家開估啦，
好特色咧，有嚿潤腸喎。除咗帶嚿潤腸之外呢，其他嘅餸就冇乜特別，都係嗰啲肉碎啊咁樣，但個味呢都係傳統糯米雞嘅味嚟嘅。而佢嗰個糯米呢做得好綿好黏嘅，好軟熟，呢個好味。食咗粥，食埋個飯，我哋再食埋個雲吞麵。呢個雲吞麵喺啲雲吞上面呢滲咗少少蝦子，雲吞係好食嘅，都冇乜特別形容詞噶啦。淡淡地咯，咁入邊嘅肉係新鮮嘅，咁不過個麵呢就好重鹼水味。咁啊睇下你中唔中意食啦。睇開我哋朋友都知，我哋食乜嘢呢都要搭翻啲甜品嘅。既然呢間餐廳所有嘢都咁港式，佢個甜品都係好港式噶。佢 cross over 咗維他奶嘅，自己叫咗一個維他奶紅豆馬蹄爆珠鮮草凍。因為夏天真係好想食涼粉嘅，用一個新式嘅盅嚟裝住嘅，好足料。啲涼粉呢，佢唔係切到一粒粒嘅，佢係不規則咁樣剝出嚟。其實咁食呢，仲有口感喎。紅豆大大粒，係腍嘅，腍得嚟呢又唔會爛晒。對我嚟講，最新奇刺激就係嗰啲爆珠，咬爆咗粒珠之後呢，入邊有啲薏米，真係好正嘅。咁呢個呢，我係獨食，自己一個人食晒成盅，又可以消滯，又可以解暑。另外甜品係薏米爆珠維他奶豆花，佢可以揀暖同凍，阿媽梗係要食暖㗎啦。其實佢係用細十盒嗰啲維他豆腐花，跟住加埋維他奶，再擺埋啲爆珠落去。點解我知？因為我之前食過啊嘛。呢個都好食嘅，不過夏天呢，我就中意食凍同埋食涼粉。我哋5個人食咗咁多嘢，大家估唔估到幾多錢啊？喺大商場嘆住冷氣飲茶，其實都唔係特別平㗎。盡情咁食，食到成枱都係。今期呢，佢就做緊 Citibank 信用卡有9折優惠，最後折實605蚊。以晚飯嚟講，人均120蚊，都唔算好貴啫嗬。總括今日嘅食評，食物質素我哋係滿意嘅。大家有冇留意佢嘅點心名呢？冇懶花巧、懶特別嘅，就係實實際際、踏踏實實，好香港嘅感覺嘅。不過要彈嘅呢，就係我哋去到嘅時候，頭先咪話9點入座嘅。職員呢就好似趕收工咁，服務態度比起其他地區好似爭咗少少。佢好似連幾時 last order 都唔想話俾我哋聽啊！總之你一坐低呢，就預你要叫嘢食。大家對添好運有咩評價？屯門牛嘅朋友試咗呢間新開嘅鋪頭未？不如一齊留言講下，你又覺得佢好唔好食啊？點心我哋就試咗好多款，有冇啲勁好食我哋 miss 咗㗎？外區嘅朋友又會唔會專登入嚟屯門試下呢間添好運？個人嘅感覺係新開嘅添好運係值得一試㗎。開得耐咗嗰啲分店呢，就好似質素越嚟越差咁。今日我哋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先，大家睇完條片都俾個留言我哋，話俾我哋知。你嘅感受係啲咩啊？仲要幫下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好快有其他新片㗎喇，拜拜。